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金牛仔 Jason 啊！我而家嚟到係筆架山1號啦，介紹一個可以話係積王中嘅積王喎，因為佢本身嗰個積啦就係1456尺實用，喺呢個筆架山1嚟講，屬於係一個嘅好追求一個嘅積嚟嘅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咁本身佢呢個單位嗰個座向又再靚啲嘅，喺一個正立好高層嘅。咁我哋而家哇！呢個單位絕對係滿足晒嗰個靚積靚座向嘅要求啊！呢個橫廳嘅設計都見到啦，有個好處。嗰扇嘅玻璃窗打橫啦，有成25尺，變咗佢就非常之係通透啦。放咗兩組特大嘅嗰個係梳化，咁行過嚟呢個位置就係有個係6人餐台，側邊都仲有好多空間嘅。頭先度過啦，呢個嘅深度就有係15尺，嗰個闊度啦有成28尺。成扇個玻璃窗將室外嗰個係光線啦、景色引入一個係室內外連成一體，加上咧佢呢個個樓底啦有成9尺2寸幾，感覺上好有係大宅嗰個係氣派，好霸氣嘅，四平八穩啦。咁駁住呢個啦係一個長方形都好闊一個嘅露台出嚟上景，呢邊係向正南望到下邊嗰個會所，咁非常之係開揚嘅。遠處啦就係望到煙花景嘅。中間位置有個係走廊，咁呢個啦就一個嘅 storage 都幾大嘅。行入去啦就係佢一個更長更深嗰個係廚房。哇！而家1400幾尺啦，佢呢個廚房咧俾人哋感覺似係嗰啲1700、1800嗰啲大廚房咁樣，有係21尺乘8尺，佢可以放到幾多嘢。好少個廚房咧係可以咁深。呢邊成咗嗰個 panel 又係特別長。咁入到嚟啦，呢個就係嗰個姐姐房。姐姐房咁佢都有自己嗰個係洗手間，亦都有係窗嘅，都幾好。先睇咗個浴室，另一個走廊入到嚟啦，呢個就係第一間嚟嘅。咁有3間房，我哋逐間睇。呢邊向後嘅，咁呢個第一間房啦都有係100尺嘅，13尺啦，乘7尺半。咁呢邊我哋直觀望一望，就向緊後邊呢個啦，就係筆架山道呢邊遠處呢個啦就係龍翔道，咁都有啲嘅隔音設備，所以都聽唔到啲嘅車聲嘅。第二間房啦，呢個就算最細嘅，都有75尺嘅，就呢個啦，有9尺半乘8尺，幾乎四方形。呢間再大啲，有成120幾尺啊。咁呢啲見到一個好深嘅，有成13尺，嗰個闊度就啱啱好8尺2寸幾。見到佢呢個又做到3邊落床啦，咁呢個都係唔計嗰個窗台嘅。繼續睇嗰個係樓王靚積，呢個主人具房有成250尺。入到嚟呢個嘅右手邊啦，已經有凹位係預咗係做嗰個係衣櫃嘅。咁入嚟啦就係嗰個係浴室，呢個位置其實可以做到係雙呢個係洗手盆嘅。咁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啦。而家佢呢個嘅淋浴間咧，嗰個係非常之闊，變咗其實呢個位置啦可以充分利用，可以譬如做啲嘅 storage 咁嘅睡眠區啦。咁都有係12尺半乘12尺半。咁呢個位置啦，放咗一個係 king size， 即係個床都冇問題，3邊落床就睇翻個景。呢個同嗰個廳一樣啦，就係向緊係正南。咁佢個主人房啦就係廳嗰個方位一樣，另外3間房啦就向翻係北嘅。呢間筆架山1號積王仲包一個車位啩，大家唔使想了解多啲就隨時歡迎我追蹤車，下次見。